馬生講嘅 action plan 咁其實我哋有啲聯繫嘅人嘅，咁我哋請何生咧，我呢係 action plan 嘅啦。嗱，我哋呢個民間博物館咧好幸運啊嚇，好幸運，亦大家都係咁幸運，揾到何先生出嚟。咁其實我知道佢好本事嘅，只不過咧我哋未曾有機會發揮。至於個 action plan 咧點做咧？我就要問過。大家好，我呢度有好多都認識我㗎啦，大家都係中西區。係啊。咁我都介紹下啦，我叫何國寶，係啦。咁我以前係做會計嘅，咁不過呢幾年咧，我就主要都係做翻一啲社區嘅活動，係啦。咁我而家本身自己有個會咁叫做龍虎山中草藥古蹟生態文化有限公司。咁阿陸生以前都幫我嘅，係啊。咁我而家主要都係響推廣呢個中醫中草藥嗰方面。咁呢啲都係其實都係中國文化，係啦。咁另外我會嗰個創會會長係啦，咁佢今年91歲啦。咁因為其實佢年紀大，咁所以前幾年就將個會交咗俾我。咁歷史嗰方面咧就佢負責。咁其實就好似李師傅就有講咧，佢點解咁注重個歷史咧？就因為歷到之後咧，佢發覺好多後生仔年輕人，佢對歷史係一無所知，咁所以佢自己就想希望咧，就推廣翻歷史，尤其是香港嘅歷史，佢希望年青嗰一代咧，去認識翻香港嘅歷史，知道自己究竟係香港人啦，定係中國人啦，定係好似呢個話當咗日本係佢嘅祖國一樣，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而家都係隨住呢兩方面去發展，中醫中草藥同埋歷史，咁呢啲都係我哋嘅文化，係啦。咁所以就咁我哋都好彩喺一啲講文化嘅聚會度咧，就認識咗洪師傅，咁佢又唔知解咁睇得起我，咁就請咗我嚟幫手咁所以都好多謝。有講翻我哋個 action plan 咧，其實我哋而家呢度咧民間博物館咧，咁就有組設咗兩邊嘅，一邊就係策劃組，咁一邊咧就係執行組嘅，係啦。咁而家我哋都係啱啱開始嘅啫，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我都希望可以聽下大家嘅意見。咁究竟我哋可以去點樣去發展呢樣嘢？係啊，咁如果你哋唔介意嘅，一陣間我希望你哋可以留翻個電話。咁第日如果你哋咩意見都好，可以聯絡我，或者我哋第日如果有咩活動，我哋都會通知大家。咁希望大家就多多支持，一齊去推廣、去發展我哋嘅中國文化。多謝晒佢哋。